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呢條片係講我將會 upgrade 我支 Glock 嘅，呢支係 Glock 34 Gen 3啦，基本上係同 Glock 17一樣嘅，只係長咗一個 barrel 嘅啫。我會 upgrade 個 trigger 啦，我會黐咗個包咗個膠啦，包咗個呢個係大概係應該砂紙咁嘅質地嘅，包咗個槍身咯，係咁嘅。包咗嘅話咧，就會隻手就 grip，即係揸得實啲啦。仲有嘅就係個 Magwell 啦，呢個係 Taran Tactical 嘅。如果大家聽過 John Wick 或者 Combat Master 都知道JW2 我係想做到盡量買翻晒啲 parts 係JW2 嘅。呢個 Taran Tactical 啦，有個標誌喺度，個 magazine plate 啦，仲有啲裏邊啲零件啦，係輕啲彈弓connector 嗰啲嘢啦。Taran Tactical 嘅 guide rock 啦，同埋佢嘅 spring。仲有呢個係 magazine spring 啦。呢個係粒螺絲嚟啫。原本個 Glock 我已經拆咗噶啦，所以拆咗個件我擺喺呢邊啦。我而家會拆一次俾大家睇嘅，但係我拆之前呢，就 show 俾你睇，大約而家未改槍之前大約幾多磅個 trigger。5磅2安士啊！改完之後咧，應該變做3磅嘅。JW2 咧，佢哋話係2磅嘅啫，但係應該要再改啲嘢嘅。呢套嘢大約買咗300幾蚊美金啦，圍起上嚟2000幾蚊港紙啦。但係如果寄翻去 Taran Tactical 改咧，係要過萬蚊嘅。即係俾佢哋改，分別就係佢會鋸好多窿喺度整靚其他嘢啦。而家我盡量買晒佢其他件㗎啦，即係希望可以做到同 John Wick 2我知差唔多啦。好，我而家會拆槍俾大家睇嘅。咁咧，首先就拆個 grip 啦，要掹雞先嘅，掹咗一次雞啦，跟住剔起少少。兩邊呢粒掣兩邊都有嘅，拉下，跟住呢，就開一槍，開完之後呢，就褪到個 slide 出嚟噶啦。咁 slide 呢，因為我要換埋其他件，呢度啲件裏邊都要換嘅，所以我會拆晒俾大家睇。guide rock 啦，就掹出嚟嘅啫 ，barrel 掹出嚟。等下先攞啲紙抹抹。拆呢度呢，好簡單嘅啫，都係嗰個工具啦。呢度有粒嘢剔落去下邊嘅，即係呢個位剔落下邊。已經拆咗後邊出嚟，要拆呢啲位咧，小心啦，隨時有嘢彈出嚟，乜槍都會嘅，所以點都擺隻手指公喺度，個後邊個 plate 攞出嚟。攞咗條呢個係 extractor 條彈弓嚟嘅。氣槍都冇 extractor， 真槍就有 extractor 條彈弓啦，攞咗。跟住咧，個 puncher 啦。撳落去，又係 hold 住呢啲位啦，隨時有嘢彈出嚟嘅。OK，永遠都係就係唔好對著眼啦，最好戴咗安全眼鏡啦。永遠都係諗住佢會彈出嚟先，有啲槍就唔會彈嘅，呢支就冇彈。extractor 啦，頭先講過氣槍係冇呢一個嘢嘅，呢個係攞嚟彈翻個彈殼出嚟嘅。點解氣槍冇呢？因為氣槍冇彈殼，氣槍射完就冇噶啦。呢個位呢，就係扣住個子彈，扣住個子彈就彈殼褪翻出飛翻出去條街度嘅，即係離開支槍。跟住呢，攞埋個 puncher 出嚟啦，攞 puncher 出嚟裏邊有條彈弓仔嘅，小心要換嘅就係要換呢條啦。
同埋換呢條，同埋換呢一條。點攞呢條嘢出嚟咧？就係好簡單。將個彈弓扯下，跟住就攞咗嗰兩個佢叫 cup， 即係個杯出嚟。我可以攞埋俾大家睇，我都要拆。好細粒嘅，唔好唔見咗啦。攞咗出嚟嘅呢個零件喺呢度。咁個 slide 咧就拆完㗎啦。我會抹一抹佢啦，當然冇晒嘢㗎啦。firing pin 喺呢度嚟嘅，就係呢一個位打落去嗰個子彈嗰度後邊嗰度發射。就係呢個燈燈呢個位。係好槍身啦，點拆咧？我唔會拆個 magazine 啦，因為我唔需要換個粒掣啊嘛。拆咗啲兩條細片先嘅，多數係拆咗呢個細片先。咁咧要攞輕輕揼得噶啦，唔需要好大力嘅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，就輕輕揼一揼佢啦。如果你用手可以嘅話，就唔需要揼。好似呢個唔得咧，就攞個錘仔輕輕揼一揼佢。OK， 出咗一條。跟住揼呢條，另外嗰邊呢條細嘅。係啦，最後一條咧要有啲技巧嘅，因為佢唔係用死力嘅，你要攞翻呢個，要喐下呢個slide release 嘅。頭先條片揼咗出嚟啦。要慢慢就翻啲位啦。所以都搞咗1-2分鐘，所以頭先 cut 咗條片。掹咗條片出嚟啦，咁跟住所有嘢都差唔多可以攞出嚟，就攞埋個 locking block 啦。locking block 咧，佢係要好實嘅，有時要撬一撬佢，盡量唔好整花支槍啦，所以就揾啲位唔好睇到花咗咯。慢慢有啲耐性咁樣撬佢出嚟咯。好，撬咗，唔係好難嘅。要啱啱個力上到去就得。好，拆咗一個，咁大致上就應該所有嘢都褪晒出嚟。個 trigger 啦，呢個就係真槍嘅 trigger。個 disconnector 啦，個 spring 喺度啦，個 trigger spring 啦，個 shoes 啦，個 safe 呢個係個job safety 頂佢嗰個 locking 個頭先嗰粒個 puncher 嗰粒嘢啦，即係驚你跌咗落地走火嘅，所以你唔頂起佢嘅話咧，支槍係 lock 住咗個 striker， 就支 firing pin 就唔會打落個子彈度嘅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拆晒㗎啦。呢啲唔會拆出嚟㗎啦，呢啲係個 well 嗰個嘢出嚟嘅啫，拆嚟都冇用嘅。因為今次唔係換個 magazine都唔會拆都唔係好難嘅，就喺裏邊嗰度挑一挑佢就可以掹到嗰條彈弓出嚟。黑得就應該睇唔到，裏邊有條彈弓喺度嘅。好，呢個都唔使拆啦，呢個係個 slide release 嗰個嗰個掣啊。好，我整完之後就會播埋另外嗰條片，就會 show 俾你睇，裝好晒之後係點嘅樣啦。